聖體會舉行一個入會儀式，所以喺個聖三主日裏邊，我呢個團聚。剛才我都提及到啦，頭先我哋喺道教裏面嘅短片裏邊都講到個集禱，講到個團體。我哋唔係淨係講我哋自己，係我哋都會同埋我哋嘅兄弟姊妹，我哋相識嘅人，我哋一齊去參與呢個團體嘅聖事。今日係聖三主日，所以都想提提大家，天聖三我哋生活中裏邊時都會遇到嘅。每當我哋領聖體，每當我哋祈禱嘅時候，我哋開始都會話一個十字聖號。當我哋入聖堂，我哋點聖水嘅時候，我哋話一個十字聖號。唔知大家有冇真係欣賞得到呢個十字聖號喺裏面係講聖父、聖子、聖神。當我哋神父念經，我哋念我哋每日課每一首嘅聖經之後，我哋會念聖三光榮經，我哋要藉着聖光榮天主聖父、聖子、聖神，讓我哋嘅祈禱可以同聖父、聖子、聖神一齊。今日我哋講聖三主嘅時候，我都唔可以忘記喺創世裏邊講咗一段嘅事蹟。呢個就係天主創造我哋人類嘅時候，佢首先創造咗亞當。佢做咗亞當之後，然後就叫亞當去管理世界上面所有嘅動植物，亦都讓亞當有咁嘅權利去命名。不過無論點都係亞當覺得有少少厭倦喺度，佢就覺得冇一個同佢同樣嘅活物可以同佢分享一下嘅。天主都明白一點。所以按照聖經裏面嘅記載，當然呢個係聖經裏面嘅説話。咁喺亞當嘅身上面取咗條肋骨，又做咗亞當出嚟。其實呢個意義比較呢個肋骨出嚟更加大。亞當話：呢個係我肉中之肉，骨中之骨，即係話大家之間有一個非常之密切嘅聯繫喺度。所以由創世紀到開始，我哋覺得人與人之間真係一個好密切嘅聯繫，入面夫婦之間肉中之肉，骨中之骨，即係話其實大家都擁有同樣嘅事物。夫婦應該好咁樣珍惜大家嗰種嘅團聚，夫婦應該好咁樣分享佢哋所擁有嘅嘢。由呢個夫婦開始推廣開去，我哋同我哋其他嘅兄弟姊妹都一樣。有個好密切嘅聯繫喺度，呢個就開始嘅時候，天主都讓我哋人類感受呢個嘅團體嘅生活。而我哋都喺第二篇聖經裏面所講嘅，我哋大家都係被天主呼喚嘅，我哋大家都成為天主嘅子女。天主呼喚我哋唔係叫我哋成為佢嘅奴隸，而係成為天主嘅子女，我哋分享天主嗰種嘅獨特性。不過，當我哋講到天主同我哋人嘅關係嘅時候，我哋都好似喺聖經裏邊都察覺得到，天主時都想同我哋人類一齊。所以可以睇創世記裏邊一樣，話天主創造人類，按照自己嘅肖像創造我哋人類。所以喺開始嘅時候，已經同我哋人類有一個好密切嘅聯繫，好想用所有嘅方法。同我哋一齊，特別喺申命記裏邊所提及到嘅，佢話俾啲以色列子民聽，冇一個神好似佢一樣咁照顧佢哋。所以頭先喺創世記裏邊，我哋大家都聽到就係話，天主對以色列人講：有冇見過神係咁好嘅，可以親自同佢哋講説話，喺火中同佢哋講説話，同埋見到個神亦都可以繼續生存落去。都提醒佢呢個神係時都會同佢一齊嘅，帶領佢哋離開呢個困境。特別喺埃及嘅時候咧，受到奴役，天主帶領佢哋離開呢個困境。所以呢啲咧就係可以睇到天主與人同在，天主真係好想同我哋人喺埋一齊。佢用所有嘅方法，結果佢最拉尾用嘅方法就係打發佢嘅聖子嚟到世界上邊，佢成為一個人，成為我哋人間一員。我哋都好渴望
時我哋好奇怪，當耶穌嚟到世界上嘅時候，雖然我哋就話我哋都想見到呢個默西亞，不過好多次我哋往往我哋都忽略咗佢，所以喺個讀當中，耶穌亦都發掘到，亦都會彰顯佢嗰種嘅特點，因為耶穌自己本身就係一個團體嚟嘅，所以喺度引入咗天主聖三嘅倫理。佢話喺耶穌基督嘅身上面，佢同聖父之間有一個好密切嘅聯繫。佢話聖父愛聖子，呢種愛產生咗聖神出嚟，所以喺個天主喺耶穌基督嘅身上面，佢自己已經創造咗一個團體嘅形象，一個形態係我哋人類所能夠可以睇得到嘅。不過佢就想話俾我哋聽，真係天主希望我哋嗰個團體嘅生活。當佢嚟到我哋人間嘅時候，教我哋祈禱嘅時候，好似剛才我哋嘅短篇裏面所講嘅，天主經裏面所講嘅，我們的天父。所以佢教到我哋，希望我哋排除咗我哋個人嗰種嘅弱點，即係識得顧住我哋個人，係好希望我哋大家都能夠呢個團體嘅生活，我嘅天主，你嘅天主，眾人嘅天主，即係我哋大家之間都係兄弟姊妹。所以第二篇聖經裏面都所講嘅。耶穌教導我哋對聖父嗰種嘅關係，就話阿媽父我啊，其實我哋大家都一樣嘅，我哋擁有同一個嘅父親，我哋大家都係佢嘅子女，我哋大家之間都應該有一個好密切嘅聯繫。所以天主聖三就係講到一路，我希望我哋大家人與人之間都有一個好密切嘅聯繫喺度，我哋大家彼此互相關懷。當我哋能夠彼此互相關懷嘅時候，我哋更加能夠深切體會得到天主聖三嘅道理。當我哋會夫婦之間，當我哋關心到對方佢哋有嘅需要，唔係我哋嘅需要，係要求人哋關心我哋，我哋會主動關心其他人，好似聖父一樣，主動咁樣關心我哋人類，主動咁樣打發佢聖子喺呢個世界上。我哋人往往都係一個被動，以為我哋得罪咗天主，我哋好想呢個天主寬恕我哋，唔係嘅，天主樂意咁樣將佢自己所有一切都俾咗我哋。所以人與人之間嘅關係裏面，我哋都願意將我哋自己有嘅好嘅嗰部分咧，我哋交咗俾其他啲人。咁我哋自然咧喺我哋人與人之間嗰種嘅關係裏面，我哋就可以見證咗天主聖三嘅道理。特別喺今日，我哋人與人之間都有一種嘅疏離感，國家與國家之間都有一個疏離，同埋一個特別喺個人嘅社會裏邊。所以如果我哋大家作為教友嘅，我哋跟隨天主，我哋明白人與人之間嘅關係，我哋衝破呢種嘅困難，讓我哋真係去體會其他人。所以我哋覺得喺教會裏面，我哋講天主聖三嘅時候，呢個係我哋心嘅基礎嚟嘅，佢俾到我哋人嘅方向。我哋唔係淨係單獨顧住我哋自己，關心其他啲人。好似特首好多次都講話，佢要落到人民當中，真係嘅。人與人之間，我哋都要進入去其他人嘅生活裏面，明白其他啲人，我哋先可以創造一個完美嘅生命，使到我哋人與人之間都有一種嘅共融，俾我哋時刻生喺和平當中，我哋可以過一個豐盛嘅生活。所以今日係天主聖三嘅主日，希望我哋大家都能夠好咁樣珍惜呢個報蹟喺生活裏邊，我哋作見證。